喂，今晚上你屋企啊？我琴日安排咗你老公出差啊，冇1年半載，佢肯定翻唔到嚟。哇，你哋都幾開放。唔係啊，佢係我老公啊，喺度玩嘢。乜咁你又冇搞笑？唔係，佢真係我老公嚟㗎，你解釋啦。阿靚女，拜拜啦。我哋可能整過嚟。唉，算啦，攞你就得啦，我老婆會查我開房記錄㗎。費事啦，費事啦。哦，好，咁一個得啦。我老公嚟嘅，公嘅合法嘅合法。出世啊，我喺你出世出話，我見佢攞10億出嚟，我估到有問題。不過佢都要登記，因為 booking 用佢名，唔係用。係喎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你可能唔識我老婆，但係你一定見過佢出過嘅洋相。喂，有冇紙巾啊？我想去廁所啊！咩話？你想屙屎啊？喂，老婆，喂，有冇人有紙巾啊？我老婆想屙屎啊！有冇人有紙巾啊？喂，唔該，有冇紙巾啊？唔該，唔該，弟弟有冇紙巾啊？唔該，有冇人有紙巾啊？想屙屎啊？拍他走啊！喂，你別拍到我啊你！到時候發朋友圈被我老婆看到，很難解釋的哦。阿靚女，阿靚仔買底花俾你太太咧。哦，唔係好方便，我哋過嚟偷情啊！等下俾人發現，冇辦法解釋啊！唔怕啦，快走啊，嫂！等下俾我大佬發現。我去個廁所先，你等我你等我翻嚟。喂，老細，有人走單，喂，老細，喂，佢啊，就係佢走單。我要，走得幾多啊？夾實啲佢啊，好容易走佬啊！得，靚啊！敷衍啦，你專業少少啦。嚟，喂，影住個托住個塔嚟影，托住個塔，左手托住個塔，右手捅住朵花，好似哪吒老豆咁，托住個塔，嚟托住個塔影，喂，唔好走啊，托住個塔，唔使驚，俾多次機會，我好專業噶。老公，我依家好肚餓，我喺餓到可以食晒成隻牛，係成隻牛啊！你信唔信啊？喂，食啊！看不出來哦，師傅，看你像三十幾歲了。行啦，我自己有自知之明的。他就是這麼油腔滑調，當初就是這樣追我的，我就被他騙到了。只是追你而已啊！那有多少個良家婦女被他折磨了？你覺得他帥嗎？他不是一定要帥才會泡妞嗎？就是。你覺得他有什麼優勢呢？什麼優勢？你放手就知道他的優勢了。放手試試。我沒有女閨蜜啊。你有沒有？你自己心裡知道，不要。我怎麼會有呢？我的微信裡都沒一個女的，真是。不要揭我老底啊你！讓人家看到了。你是第一次送他嗎？好像見過。是帶別的女生打過你車？跟你長得有點不一樣。嗱，見唔見到呢條路？我等係叫你一路行啊，一路跑過去，小跑啊，唔好咁樣好大動作咧，小跑好唯美咁跑，即係想像好多鮮花、好多燈光咁樣照住你，射落你度，跟住你就慢慢跑。哎呀，慢慢跑，記得要慢，知唔知？好唯美嘅 feel， 係啦，記得要笑，好大聲咁笑出嚟。笑出聲啊！係笑咗聲，嚟試下，3、2、1，走。我們都在用力的活着。整個小區嘅話，佢係佔地104畝嘅。阿姐，我打斷一下你啊。我問下咧，有冇啲樓上樓下咧同戶型嘅？即係我想咧諗住一套賣俾佢，一套咧就我同我老婆一齊住嘅。有啊。費事咧行嚟行去咁麻煩啊嘛。有啊，基本上都。我先係佢老婆啊！佢講正嘅。好，我哋年輕人，我哋好開放嘅，你明啊？我係佢老婆啊！你講，你冇聽佢講黐線噶！我講嘛。講幾晚老公，點講好食啊 ？OK 啊。乜成日都係咁噶？你可唔可以俾啲情緒價值俾我啊？哇！你睇下呢碟雞，憂鬱得嚟又有啲高傲。你睇下個辣椒油，辣得嚟幾過癮，好想去連嗌3聲正啊！大家俾啲掌聲，呢幾碟餸好唔好？
多謝多謝多謝。放演唱會啊！我想見佢哋啊！唉，好啦。嚟 KTV 做咩啊？唉，鬼叫你我老婆咩？入嚟。道歉要有用，要警察干什么？你想哭，倒过来眼泪就流不出来了。我忘记台词了，我也是。大家好，我们是东山的不是。點啊？好紅啊！呢幾個。飛馬里打天沙。得唔得？靚啊！呢、個角度靚，冇錯冇錯，笑得開心啲，可以笑得開心啲，露齒咁笑，係啦，露齒，唉，啱啦，正啊，係呢個位，係呢個位啦，係啦，係呢個位，哇，好正啊！咁正，我睇下點正法。